佢就直出直入，就未必可以100%攞到咁足。即係聚唔到翻。好難做嘅，同埋就係大家留意下喺香港島嘅阿哥，咁佢都係全部玻璃幕牆，但係我哋唔叫佢大紅茶，佢似一把刀咁嘅設計。佢係一個特定嘅嚇，即係可能佢起嘅時候，或者係嗰個則師畫嘅時候咧，佢就做一個即係外觀上嘅設計考慮咧，諗住攞獎啊，比較特別啲嘅。咁但係喺我哋嚇好專業嘅角度嚟睇咧，真係一把刀啦，或者一個比較有大殺嘅一個大客嘅。咁一路咧就真係殺氣比較大。咁亦都佢周圍會反射嘅時候咧，喺附近都慢慢係冇錯。呢個係成身大嘅車就反射住，其實就同我哋嘅成樣唔舒服咯。扮嘅嗰把嘢反射。係。咁我而家做嘅係咩？如果咁啱出現喺玻璃幕牆，最簡單啦，我講即係你唔中意擺其他即係風水上邊嘅珍禽異獸啦，我都係形容佢啦。咁其實最好咧，我哋講你用翻反光玻璃紙，基本上已經可以解決問題啦。因為牆你冇可能唔拉㗎嘛，咁有時你總要有陽光入㗎嘛，咁所以反光玻璃紙係最好嘅一個選擇。都係俾一啲咧中意擺用多啲左手邊嘅因為頭先我解釋咗啦，直出直入啊嘛，咁你過去過翻，咁就係一個最低限度嚇，最少殺傷力。你仲要咁多嘅，你估而家真係早起咩？你整個八卦我整個叉，你再整個黃，跟住我又再整個山咁咩？咁係幾多個人？好多人嚟講。